小林爸爸講故事時間嚟啦！係啊，書變出嚟跳舞好玩啦！各位小朋友大家好，又到咗小林爸爸講故事時候啦，你準備好未呢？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，故事名稱叫做《漁夫與神奇金魚》，希望你哋日後可以有所得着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故事開始。喺蔚藍色嘅大海邊住咗個老爺爺同老婆婆，佢哋間屋好殘舊，係一間爛泥屋。老爺爺每日出海打魚，老婆婆就喺屋企紡紗織布，就係咁樣過咗33年。有一日，老爺爺同平時一樣出海，佢撒第一次網，拉上嚟得啲海草；撒第二次網，都係得啲水草。老爺爺冇灰心，撒第三次網，今次網裏面有條閃閃發光嘅金色魚。阿公，你做好心放咗我啦，放我返落海，我會好好咁報答你。你要乜我都應承你。老爺爺嚇咗一跳，佢打魚打咗33年，都未見過識講嘢嘅魚，但佢心地好好，就同金魚講：金魚仔，願上帝保佑你，我唔需要任何報酬，你返落個海度自由自在咁游啦。之後老爺爺返到屋企，好開心咁將呢件奇怪事話俾老婆婆聽。點知老婆婆一聽到，激到扎扎跳，指住老爺爺鬧：你個傻佬，真係老懵懂，問佢攞個新木盤都好吓，我哋個木盤爛到唔用得啦。老爺爺唔敢逆老婆婆意思，唯有行返去海邊。佢見到個海有啲微波浪，就大聲叫：金魚仔啊，金魚仔，你出嚟啦！於是金魚仔游過嚟問：阿公，你想要乜嘢啊？老爺爺向佢鞠個躬，話：你做下好心啦，金魚仔，老婆婆鬧我，佢想要個新木盤。金魚答：唔使難過，返去啦，上帝保佑你，你哋好快就會有個新木盤。老爺爺返到屋企，真係見到院裏面有個新嘅木盤。點知老婆婆鬧得仲犀利：你個蠢材，淨係要個木盤，個木盤值幾多錢呀？快啲同我死返去！問金魚要間木屋。老爺爺唯有又行去海邊。呢次蔚藍嘅海開始有啲唔平靜，佢叫金魚，金魚又游過嚟。老爺爺話：老婆婆又發脾氣，今次發得更犀利，佢想要間木屋。金魚擺下尾話：唔使難過，返去啦，上帝保佑你，你哋好快就會有間木屋。老爺爺返去一睇，爛泥屋唔見咗，眼前係間靚靚嘅木屋，有個白色煙囪同埋實淨嘅大門。老婆婆企喺窗邊，指住佢大鬧：你個老懵懂，淨係要間木屋，我唔想再做低賤嘅工作，我要做貴婦人，快啲出去搵金魚。老爺爺第三次去到海邊，個海變得陰陰沉沉。金魚聽完佢個請求，都係應承咗幫佢。唔使難過，返去啦，上帝保佑你。老爺爺返到屋企，見到木屋變成間高樓大廈，老婆婆着住華麗嘅貂皮背心，頸鏈掛滿珍珠，喺度對住啲工人呼呼喝喝。佢見到老爺爺，大聲喝佢：你個鄉下佬，同我死去馬房做嘢。之後又過咗幾個禮拜，老婆婆越嚟越貪心，佢同老爺爺講：我唔想再做貴婦人，我要做權力在握嘅女王。老爺爺嚇親，勸佢話：你癲咗咩？你再咁落去會出事㗎。老婆婆激到刮咗老爺爺一巴，好惡咁喝佢。你仲敢駁嘴？快啲去搵金魚要！於是老爺爺騰騰震咁去到海邊，個海變到好大浪。佢同金魚講：老婆婆想做女王。金魚靜咗一下，話：好，佢會做到女王。老爺爺返去一睇，眼前竟然係座皇宮。老婆婆真係做咗女王，坐喺鋪咗天鵝絨嘅皇位上面，四圍企滿大臣同衛士。老爺爺想上前行禮，老婆婆望都唔望佢一眼，吩咐衛士趕咗佢出皇宮。又過咗冇幾耐，老婆婆嘅貪心去到最盡，佢叫人拉老爺爺過嚟，命令佢：我而家唔想做女王，我要做海上嘅霸王，
要條金魚過嚟服侍我，任憑我控制。老爺爺唔敢出聲，唯有第5次行去海邊。呢次海上颳起黑色風暴，路途洶湧，雷聲震耳。老爺爺用盡力嗌金魚，金魚游過嚟問：老爺爺，你仲有乜嘢係需要㗎？老爺爺傷心，喊住咁話：金魚仔，我唔知點算好。嗰個貪心嘅老婆婆，而家想做海上嘅霸王，仲要你親自去服侍佢。唉！今次金魚乜都冇講，佢只係用條尾喺水度輕輕一甩，就轉身游向深深嘅大海，冇再返轉頭。老爺爺喺海邊等咗好耐，都冇等到答案，唯有慢慢行返屋企。當佢行到門口嗰陣，所有嘢都變返原本個樣，爛溶溶嘅泥屋、爛嘅木盤，同埋坐喺門檻發呆嘅老婆婆。嗰啲華麗嘅宮殿、貴婦人嘅衫、女王嘅權力，全部好似海上嘅泡沫咁，消失得無影無蹤。小朋友，故事講完啦，你哋又明唔明故事當中嘅意思呢？呢個故事想話俾我哋知，貪心嘅人就好似用筲箕裝水，最後乜都留唔住。願我哋好似海咁識包容，又好似粒星咁知足啦。如果鍾意小林爸爸講故事嘅影片，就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仲有撳埋個鐘仔，咁一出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拜拜。小林爸爸今晚又坐在床邊，講着故事陪他一眠。小林爸爸講得好認真，故事精彩又新鮮。小林爸爸的故事多奇妙，每個情節都讓人入迷。小林爸爸的聲音